琴日咧就紅霞狂風暴雨，今日咧天氣又好好，所以咧就趁住呢個天氣好，過嚟同大家分享一套5期維港灣前排海景深房單位。企喺露台望出去呢個視野係好開闊嘅，一線無敵海景。佢位置都非常好哈，出入係好方便。搭一部觀光電梯一上嚟就係我哋呢個5座。靠近小區門口嘅嗱，呢邊有條路啊，我哋行落去咧就係小區大門口啦。跟住咧再行落去咧就係我哋5期嘅巴士站啊、沙灘嘅，而且咧佢呢個 view 唔差喎，山海相融喎，仲有呢個山景啦啊，即係撐翻去睇出嚟就好似一幅畫咁樣，呢啲 view 真係超級靚，而且造向咧都非常好，係正能量。呢個單位啊，佢通風性都係好好嘅。101平方前排，中間樓層12樓，海景房668000，產權清晰，冇低壓冇查封。屋主咧佢呢啲資料全部都係 check 過晒，乾乾淨淨啊！呢度咧係只拍攝十里銀灘筍盤嘅頻道。Hello， 大家好，我係阿芬啊。今日過嚟同大家分享呢個單位咧，佢嘅優點同埋缺點都係好明顯。當然，佢最緊要嘅優點咧都係話前排位置好，出入方便。第二咧就係海景靚，包括我哋其中有2個房間望出去都係呢個海景。咁當然咧，第三就係佢入邊啊嗰啲牆面咧，全部都係有做呢啲藝術漆，都係非常好嘅地方。當然佢比較差咧就係入邊真係七國咁亂啊，好多嗰啲私人嗰啲雜物啊。不過呢個屋主話佢到時都會清洗啊。我哋而家跟住鏡頭入嚟參觀下。啊！你睇下立亂，我真係唔知由邊度開始同大家講啊！咁樣咯，就係講一下我個人覺得啊，廳入邊啊有邊啲地方係比較好嘅。咁其他你哋就暫時忽略不計，因為呢啲咧屋主嘅私人物品全部都會自己清走嘅。咁剩低嗰啲雜物咧，我都會免費幫大家清出去。首先嚇，廳呢度我覺得佢有個地方比較好，就係呢啲牆面啦。天花啊，佢全部都係做咗呢隻防潮濕嘅藝術漆啊！呢個係比較好嘅，因為我哋呢個單位始終係前排啊，靠近海邊㗎啊。佢咁樣咧裝修就唔使擔心啊，呢啲牆身啊時間長啊就話會發毛啊，或者係會甩皮甩骨嗰啲問題，都算係比較新淨嘅。咁再過嚟咧就係入邊家電係唔差㗎，好似佢呢邊我哋可以睇到冷氣機都係買咗呢個貴機格力嘅。包括咧呢個電視機都係呢個飛利浦嘅。咁家私呢啲就見仁見智啦。反正我覺得佢呢個餐台、sofa 同埋呢個電視櫃啊係 OK 嘅，因為佢係一式配套，用翻呢個實木家私啊，都算係比較實淨。當然你哋唔中意就清出去啊，交俾我。咁其他咧佢呢啲私人物品咧就放到邊度都係，我哋就忽略不計啦啊。咁成個廳入邊咧，你哋翻屋企一入嚟咧，都係可以望到海景，包括坐喺 sofa 呢度望出去都係前海景，無遮無擋噶嚇。view 咧係非常非常靚嘅。呢個單位主要咧就係講呢個景觀啊，海景嘅，中意海景房嘅呢個單位都係值得過嚟一提噶啊。咁再過嚟咧就係佢呢個單位係一個邊位，所以門口呢一邊個空間都係自己可以利用起嚟，好似佢咁樣擺一個鞋櫃都係 OK 嘅。或者你可以做個凳仔都冇問題啊！旁邊過去冇其他單位，人哋會由我哋門口經過，所以佢私隱都會比較好。你哋後期其實喺出面呢度可以加多一個紗門啊，或者係鐵針門嘅。平時尤其係夏天呢個門就可以成日打開嚟，可以保持到佢南北通啊，成個屋入邊個通風性會比較好。嗱，喺門口就可以望到海景嘅單位，唔係好多㗎啊，係5期維港灣前排先有㗎。跟住我哋就睇翻佢呢個廚房啦，哇！沙煲暗餐咩嘢都係有，立亂，都係嗰句，我哋揀邊啲比較好嘅睇一睇。首先當然就係呢個雪櫃啦，啊可以留低做一次清潔就 OK 啦。佢呢個都係品牌海爾嘅，咁爐頭呢啲都係冇咩問題。呢個油煙機你睇下咁都有跡㗎，呢個咧就換咗佢啊，消毒碗櫃都係有嘅。台面呢啲咧到時我會幫大家全部清出去啊。水壓都冇問題嚇，中間樓層12樓。OK， 我哋而家就睇佢呢個房間3房2衛啊，睇呢個客廁先嚇。
客池入邊咧，佢呢個空間係 O K 噶。我哋5期維港灣呢啲高標佢呢啲戶型嘅設計全部都係比較好，好通透，唔係話好逼仄。包括佢入邊呢個沖涼房都係做到乾濕分離嘅，都係嗰句呢啲雜物係比較多，交俾我幫大家清洗。呢邊可以俾個鏡頭佢呢個雖然係高標，但係我哋可以睇到佢儲物嘅空間都係 O K 嘅，上面可以放化妝品，下面咧呢個浴室櫃都好大個空間過嚟，我哋睇下過道呢啲全部都係做咗藝術漆㗎，而且帶呢一隻印花㗎，唔錯。哇！呢個房中房嗱聲入嚟俾個鏡頭，無敵海景，私隱又靚。呢啲單位係咪買過嚟非常享受咧而且佢房間入邊反而我覺得係唔錯㗎呢個房，你睇下牆面天花全部都係有做呢個藝術漆。咁佢床頭呢邊佢就係特登做翻一個撞色嘅設計，係一個天藍色㗎咁樣睇起嚟可能就唔會話太擠呢個背景牆。咁佢過嚟床頭櫃床同呢個衣櫃全部都可以留低。當然衣櫃咧就見仁見智，佢呢個咧就係成品，不過佢揀嗰個 size 都算係 OK 㗎啱好呢度呢個凹位可以擺喺度。如果你哋要靚仔啲啦，多啲收納都可以做定制咁冷氣機都係配埋㗎。房間入邊呢度係 OK 㗎，就睇翻呢邊呢個係陽光房，咁陽光房咧就係望山景啦，呢一邊私隱會比較差少少我哋琴日咧係啱啱係有颱風14級㗎，不過佢呢個單位啱先我都係檢查過，全屋呢啲窗邊罅位全部都係 OK 㗎，唔係話有滲水嗰啲問題全部都係做到好好所以呢個方面大家都唔使擔心。我最中意咧就係落雨之後過嚟睇單位就可以睇到嗰啲細節清清楚楚。當然入邊都係嗰句雜物比較多，佢會清出去。但係房間入邊我哋呢啲冷氣機床呢啲都係冇咩問題㗎。呢個房咧就係空間細少少，做榻榻米會更加好咯。最後睇主人房都係先睇景觀幾闊落呢個視野，前景落地窗，光線又好。喺自己屋企唔使行出門口就可以享受呢啲碧海藍天，同呢個大自然可以親密接觸。所以咧真係嗰個一分錢一分貨，而且佢呢個價錢又唔高正常呢啲單位都係70幾萬嘅，佢而家係66.8萬。睇翻佢門後面呢度仲有啲空間。其實呢度做一個衣櫃咧就係最實用嘅如果唔係咧就嘥咗。做衣櫃咁呢邊你哋就唔使放衣櫃都 OK。如果唔係話咁多衣服，咁我哋書房個空間就闊好多。主人房係套間入邊有個套廁呢個業主我真係唔知點講。你睇下台面啦、地面啦擺到邊度都係。到時咧都係交俾我啦，幫大家清出去其實呢一個你哋可以換嗰隻鏡櫃隱藏式收納空間嘅。呢啲化妝品全部可以放個鏡後面就比較企理。換一套都係千零蚊左右。OK 啦，而家呢個前排海景新房單位就全部同大家介紹完啦。接落阿發達幫大家總結下呢個單位啲細節，優點同埋缺點啱先講咗非常明顯咁我哋呢個單位主要咧後期比較麻煩啲㗎，就係話入邊要執，但係咧佢唔係話要底執，好似嗰啲硬件設施牆面天花窗邊罅位呢啲全部都係冇問題㗎。就話私人物品同埋雜物比較多清出去做一次清潔，其實呢個多啦，即係呢個單位維持係非常好㗎。如果你哋中意5期維港灣要揾頭牌海景新房單位，咁呢個單位都係值得一諗㗎。今日呢個單位就暫時講解到呢度。如果大家仲有咩唔清楚，後台嗰度微信掃碼或者係 WhatsApp 聯繫阿發達過嚟睇樓，提前通知我，安排專車可以去到深圳每個關口都可以接你哋過嚟睇樓，非常方便過嚟睇一睇，俾自己同埋屋企人多一次啱嘅選擇機會。今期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